唉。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咧就去緊魚市樂，咁我玩緊 Backcountry BC。咁今日咧我自己一個，但我等會等埋後面一班中國人，咁佢哋都係玩 Backcountry 嘅，咁我去到嗰度休息好過，等佢哋。咁依家玩 Backcountry 就好似香港行山咁啦，其實咧路唔難行。你睇下前面都一堆人喺度行咗，開咗條路啦。但係真係體力勞動嚟嘅。咁我大概要行2個鐘頭，上到對面嗰座山，嗰度就係魚市樂。咁嗰度咧，再滑翻落去 Keilor 嘅嗰個 centre 嗰度嘅。咁全程大概1個鐘頭，即係行山2個鐘，然之後滑落去1個鐘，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帶夠足夠嘅糧食，同埋咧3寶雪崩3寶都帶埋，仲帶埋繩，仲有其他噼里卡啦保暖嘢啊等等嘅我都帶咗。咁啊，真係好攰，所以唔講住，等一陣睇視頻啦，拜拜。Hello。我以為行咗好遠，原來由嗰度行咗過嚟咋，唉！但已經半條人命啦，同以前喺香港行毅行者一樣咁攰咯，仲要又驚凍，所以着多咗衫，跟住第2度化開，但又唔除得，除咗就可能感冒啊！嗱，而家見到咧前面嗰個山頭咧係啦。但其實仲要行多落去個山谷，跟住再爬翻上去嘅。好多人咧就唔爬上去嗰個山頂，就嗰個山谷嗰度就上落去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成套裝備咧就有 snow shoes 啦，有爬山棍啦，跟住仲有後尾個單板啦。咁我早知咧，我就買塊 skateboard。咁可能冇咁攰，咁同埋咧玩 ski 嘅話咧，裝咗 skin 都係可以，就咁上山就唔需要再整個 snow shoes 噶啦。個 snow shoes 有個好處，行動方面好多，就唔係好長，因為你轉個身都唔方便。係啦，咁我唔講啦，留翻啲氣力上到山頂先再講嘢啦。拜拜。而家行咗2/3，仲有1/3就登頂啦，就係最難嗰 part 就係個1/3。咁我喺度應該去唞一唞先再過噶啦。你見到呢度咧，兩邊嘅風景係超靚仔。咁啊，希望第一張啲雪靚到暈啦嚇。不過依家睇好靚噶啦。OK， 遲啲再傾啦，大家。Wish me luck。咁多人嘅原來。
成座山都係人嚟來。呢邊嗱，好明顯咧，呢度咧就雪崩咗啦，咁啊都幾危險。成站喺嗰度行咗上雪山，落咗嚟，跟住睇下佢嘅話就跟住一堆人落咗嚟，真係 speedboard 好，以後買個 speedboard 算佢哋，因為咩好辛苦。記錄一下啦，而家我到咗半山，已經冇咗半條人咩？真係好攰。唉，如果平時缺少鍛鍊嘅你，真係唔好諗啊！嚟之前做一個禮拜心肺嘅嗰啲運動先啦，尤其大髀肌肉同小腿肌肉啊，好攰啊！呢個，唉，即係諗翻起10幾年前行毅行者咁嘅攰，而家又係咁樣。好在我帶咗好多 energy drink 同埋 energy bar 啫，因為真係大鑊啊，一啲都唔凍。而家出面係大概-2度，但係我 feel 到我30幾度入邊，熱到爆啊！但係又唔除得衫。好啦，我到咗頂，我就同大家拍視頻啦。咁快頂咧？仆街！我以為結束嘅，點知仲有一半未行，好攰，真係好攰。我有嘢食同埋有嘢飲喺個背脊度，我都唔想攞，真係太攰。唉，仲爭少少到頂，唉，大概仲有50米啦，但係好辛苦，透唔到氣。上到頂休息下，跟住上落嚟，咁就結束啦。今日就玩完啦，Kilolo 嘅魚屎鱷登頂就玩完啦，但係上落去仲有成9個字到1個鐘，唉，好啦，欲知後事如何，請繼續睇我啦，拜拜。好，而家就登頂啦，但而家呢啲雪咧係硬嘅，冰嚟嘅呢度。冇人跟我尾，前面跟住我嗰啲全部過晒我，唉，體能不支，好渣啊！唉，到頂啦，呢個頂，嗰度係嗰個魚屎牌，頂放得咁飄遠，行得閒死，唉，算啦，到此一遊，係啦。我登頂啦，
backcountry 登頂啦！呢個係魚屎樂啊！睇下1488 meter 啊！咁啱啱頭先嚟嘅時候都係藍天嘅，而家個天氣變咗，我嗱，依家上翻落去㗎啦要，我跟住睇翻喺OK， 好，今日喺2025年3月17號，咁咧我而家咧就喺魚屎樂嗰度，前面咧就係 Kilolo 嘅滑雪場，咁我今日咧就自己咧嚟咗 backcountry，咁啊好正，行咗3個鐘頭先上到山頂，好攰，體力真係唔得。咁啊而家咧就上翻落去，咁呢度大概可能要上40分鐘左右咧，就去翻前面嗰個 centre 嗰度，跟住我走噶啦。咁咧頭先我坐咧就坐江多啦，就喺嗰邊坐過嚟，然之後行上嚟呢個山頂度嘅。睇落唔遠啊，但行嘅時候真係開玩笑。OK， 咁啊希望大家可以中意我嘅片啦。咁啊今日係我第一次玩 backcountry， 咁啊之前都係玩 tree 嘅啫，玩森林，但係睇咗好多攻略，睇咗好多嘅人嘅分享，然之後覺得自己可以喺度到，亦都帶晒所有嘅齊晒嗰啲急救裝備啊、繩啊、保暖啊，同埋energy bar 同埋飲嘢嘅水啊嗰啲全部都夠晒㗎啦。好在以前咧喺香港有行山，所以咧基本上就用行山嗰啲裝備咧就差唔多啦。咁你睇下啦，啲炮都開埋啦，所以咧希望冇問題啦。咁啊 ，Let's go！ 哎呀！
Woohoo! No. Ah, fuck. 行啦，呢個冇行到，行唔到啊！
呼！